好，歡迎嚟到 SCG Shooter Channel。今日 BBT 出咗一隻我 ISO 556嘅 ACR 槍托。呢款槍托咧，相比起佢原廠跟嘅托咧，會更加偏向 heavy duty 嘅形式啦。而原廠嘅托咧就會比較輕型嘅。咁我相信有唔少師兄咧都期待緊將呢支 ISO 56改成更加重嘅 setting 㗎啦。佢嘅托同埋槍嘅尾咧咁啱就切齊到，係感覺上非常之流線型同埋靚仔嘅。咁另外咧，呢支托咧嘅材料就用咗強化嘅 polymer 聚合物，相比起原廠嘅托咧就會更加耐磨同埋耐撞嘅，亦都冇咁容易會刮花。而呢個托咧預留咗兩個螺絲窿俾你去裝槍帶扣嘅，咁佢分別就用到嚟自 Top Shooter 嘅 ACR 槍帶扣，又或者 PTS 嘅 Basada 槍帶扣。咁啊非常之簡單嘅，呢個槍帶扣放落去扭好兩口螺絲咁就得㗎啦。咁你就多咗一個非常之多用途萬用嘅 sling 位，無論係直接穿條帶落去又得，又或者用鷹嘴扣扣落去都得。而呢款托頂喺個膊頭度咧，都會咬合得更加好嘅，有一個半月形嘅 U 型設計。無論你係傳統揸法，定係新潮少少嘅半底肩揸法，一樣都可以 grip 得好實，唔會跣出嚟，又或者上下跳動。一樣咧，呢隻托都可以好方便咁樣校到佢嘅長短嘅。咁 BBT 除咗有佢嘅尾托之外咧，亦都有 ISO 56嘅鋼煲、門市全部都有㗎。得閒就落嚟睇晒佢哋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